其實咧喺我哋處理好多個案入面啦，我覺得最難處理嘅客戶咧係一啲咧你幫佢解決咗短期嘅現金流啦，咁但係咧佢係之後你準備同佢上銀行嘅時候咧，佢係拖延啊，佢會話俾你聽佢好唔得閒啊，甚至乎咧有時候我哋直情走到出去啦，同佢講解，喂，你會面對啲咩風險啊，同埋我哋分享一啲客戶拖延嘅後果都好啦，咁佢都會淨係同你講，哦好啊，我知道啦，我會做噶啦，我放假嘅時候就會去攞噶啦。咁但係轉個頭咧，又過咗一段時間咧，佢會話俾你聽，哎呀，我唔得閒啊，我有其他嘢做啊，有其他嘢處理啊。咁咧呢一類型嘅客戶對於我哋公司嚟講咧係最難處理。咁啊，因為喺我哋公司去處理一個客戶嘅時候啦，咁其實好多時咧，我哋會同一個客戶去align一個日期同埋時間。其實我哋都有一個指標咧，係要幾時去 complete 呢一個案嘅。咁所以咧喺我哋因為我哋知道咧，如果佢 over 咗呢個時間嘅時候咧，佢財務係一定出問題嘅。咁而喺我哋嘅過往個經驗入面啦，其實咧，喺一啲拖延嘅客戶啊嚇，佢最終嘅後果咧，一係佢可能要面對賣樓嘅情況啦，一係咧就佢甚至乎賣咗樓不特止，可能仲要面對破產嘅問題。咁啊，而我哋其實都有觀察到一樣嘢啦。其實好多時呢啲客戶嚇，佢咧可能都係一啲單身人士，甚至乎咧佢可能唔係單身，佢自己一個人申請，佢冇俾佢屋企人知道，或者係咧佢屋企人知道都好啦，佢屋企人冇參與其中。咁啊，所以咧處理呢一啲情況嘅時候啦，處理一啲財務諮詢顧問或者代辦嘅時候啦，咁我覺得咧其實家人嘅參與係好重要嘅。咁甚至乎咧就係話，屋企人要多啲留意身邊嘅家人啦、子女啦、伴侶啦，究竟有冇呢啲情況？咁我哋都需要一齊支持去 support 佢，一齊去面對咯。